好，當 f(x) 咧，佢係被 x 減3咧去除嘅時候，而那邊廂咧，其實 f(x) 咧又被 x 加2咧去除，咁你會見到咧，呢度其實咧係講緊 f(x) 就係被除式，而 divided by 後邊嗰個咧就係叫除式啦。當呢兩個情況發生嘅時候咧，原來佢哋個 remainder 即係餘數咧又有啲關係嘅。呢度講緊係咧前者嘅餘數咧就 is equal to OK 就會係等於後邊咧嗰個嘅除出嚟嘅餘數嘅2倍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可以點做咧？當我哋話某一個嘅被除式被某一個除式除嘅時候，揾佢嘅餘數咧，有一個好快嘅方法可以計得到嘅，就係 remainder theorem 啦。即係話咧，當 f(x) 除以被 x 減 a 去除嘅時候，只要我逼個除數將佢變成0，而當咧我哋移項嘅時候會發現 x 等於 a 嘅時候咧，就能夠逼到咧成個除數變成0。我哋就可以好直接將 x 等於 a 咧擺落去咧成條咧嘅多項式 f(x) 裏邊，就可以咧輕易地計到呢個 remainder 啦。呢個咧係只係一個代數嘅原理啫。所以你發現咧前者呢一堆只要咧我哋去濕乜嘢咧，就係望住個 divisor x 減3等於0，x 等於3，即係話咧代 x 等於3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計到前者嘅 remainder 啦。咁後者嘅 remainder 點計咧？又同樣地望住咧嗰個嘅 divisor， 然之後逼佢等於0，x 等於-2啦。咁即係話咧後者我只要咧濕x 等於-2嘅時候就計到個 remainder 啦。將呢一嚿數搬一搬過嚟，佢話原來前者就係等同於後者嘅2倍，所以乘翻2。咁我哋就能夠 set 到呢條式 f3 等於咧2乘以 f-2啦。咁但係咧呢啲都係得個名，即係 f(do)，我哋要擺翻落個餡嘅。咁所以 f3 即係話當x 等於3嘅時候塞晒落去，咁你會見到咧原本又有 x 又有 k， 而家剩翻 k 呢個未知數啦。而右手邊同樣啦，當 x 咧濕咗變成-2嘅時候，擺落個餡裏邊，咁你會見到咧成條式就剩翻 k， 咁所以咧經過移項之後，我哋就可以計到個 k 啦。咁至於呢個 remainder theorem 咧，其實個原理點得嚟嘅咧？咁咧我可以講多少少啊。如果你知道嘅話，唔使睇落去啦。咁 remainder theorem 咧，我哋可以睇一睇呢一個嘅情況啦。OK， 嗱呢個係咧其實咧用一個實際嘅例子，就係講緊咧一個嘅被除數嘅多項式被 以 x 減1去除嘅時候，能夠咧透過長除法計到個商，亦都計到個餘數，係咪？咁咧，我哋要記得一樣嘢啦，就係被除式等於除數乘以呢個商再加個餘數，就可以咧有一條咁嘅式。當我哋拼埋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用一個實質嘅例子就可以知道點解望住個 divisor 逼佢等於0嘅時候，揾翻相對應咧嘅 x 嘅數字，而又將呢個 x 嘅數字塞落去條式嘅時候，就已經可以計到個 remainder 咧咁樣。好，望一望先啊。如果喺呢個情況底下，望住個 divisor 我計到啦，當 x 等於1/2嘅時候，其實就可以咧逼到成個咧嘅 divisor 變成0乘以任何嘢都會變成0嘅。剩翻咧，你見到個除數同埋個商其實係唔見咗，剩翻咧就係餘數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個原理啊。咁但係問題嚟啦，就係我哋平時話係將 x 嘅數值塞落去 f(x), 即係成個被除數裏邊噶嘛，而唔係擺喺右手邊嗰度噶嘛。咁點解又得咧？原因係呢兩者係等同嘅，即係話我哋嘅 x 無論塞任何數字都好，得出嚟左右嘅結果理論上係一模一樣噶。咁所以右手邊我哋塞咗1/2
落去嘅時候計到個餘數，係咪？同樣道理喺左手邊12/1嘅時候，其實都可以計到-8出嚟㗎。你可以試一試啊。呢度係咪2乘以1/8？OK，1/4。呢度呢個就係3乘以1/4，所以咧就會係4/3。呢度零咗佢，剩翻減9，其實呢個數字計出嚟都係-8嘅。所以點解我哋望住個 divisor 逼佢等於0，揾翻相對應嘅 x 塞落去咧，個 f(x) 即係被除數裏邊咧，其實都可以揾到個 remainder，就係咁解啦。